換轉係80年代尾。我仲喺滿面暗瘡嘅時候，係啦，我就同你乜㗎啦。佢冇辦法可以咁輕鬆落到山嘅。速度快唔快唔講㗎啦，其實係純粹係欣賞佢俾出嚟一種力嘅感覺，係過癮嘅，係有啲跑車、賽車嘅感覺嘅。賽車嘅感覺啊！係啦，你話真係玩起上嚟，當然有 Toyota 嘅忠粉啦，但係我自己係覺得 Honda 係勁啲嘅。喂，龍 Sir，我細個咧對呢個 GTI 16咧當係神一樣咁嘅仰望，我覺得好勁噶。你細個，我細個都係咁樣喎。不過事實上好多車都叫 GTI 喎，即係源自呢個 Golf 之後。係啊，即係福士嗰個大家庭裏邊咧，價格最猛嗰間都叫 GTI。都叫 GTI 㗎，係。咁於是乎咧，就有其他行家去學啊嚇，標致206啊咁嗰啲啊，205 GTI 啊。日本都有唔少喎。日本就更加中意，你知日本係一個模仿嘅民族嚟。係高仿。有Corolla GTI 啦嚇，Swift 又有 GTI 啦嚇。喂，不如觀眾又講下，其實仲有啲乜嘢車叫 GTI？我哋數唔到咁多其實。咁但係今日我哋試呢一部咧，都係叫 GTI 16嘅，就係 Corolla Hatchback 嘅 GTI。喂，阿文啊，最近我睇嘢越嚟越蒙，點樣眨眼都係蒙查查咁。會唔會係我手車快得滯，對眼追唔切啊？咁厲害！不過我都有類似嘅情況啊！你諗下，我哋揸車日頭啊對住陽光，夜晚啊對住啲街燈同車頭燈，對眼都幾粗勞㗎。係咯，尤其是揸長路車啊，路面同埋標板來回聚焦，對眼係好快攰，好易乾添啊！我哋年紀都大啦，再加埋我哋日日對住個電話，受晒藍光，長期咁落去啊，真係擔心自己對眼會過勞㗎。所以咧嗰陣我都試一隻護眼嘅 supplement。Return 護目養潤配方真係幾好㗎，你都試下。哇！100% 日本製造，仲有日本 GMP 認證添喎。當時我食咗1個星期，最明顯嘅改善就係覺得對眼冇以前咁乾，少咗紅筋。你都知啦，眼一乾就又痕又蒙㗎啦嘛，集中力直線下降。改善咗呢一點，成個視覺體驗即刻升晒 level 啊！咁真係好啱我喎，我眼乾嗰陣成日捽，不停滴眼藥水又好麻煩。咦，同我當初嘅諗法一樣喎，所以我 keep 住食咗大概1個月，而家揸車望遠望近，對焦反應都快咗，同埋清晰咗，隻眼 keep 住夠潤，就唔會再有攰到出晒紅筋嘅情況啦。呢款產品最出色嘅係含有黃金濃度比例10:2嘅葉黃素同玉米黃素，可以幫助眼睛對抗藍光，減少 UV 對黃斑嘅影響。聽落好勁咁喎！平時講護眼，我都係諗住食藍莓嘅咋。嗱，呢隻產品用咗黑加侖子花青素，護眼功力贏藍莓幾條街。臨床證實提升夜視能力，令雙眼肌肉放鬆啲，再加上高濃度嘅北歐藍莓花青素，直接針對眼乾、眼攰、眼疲勞。所以我依家跟 Edmond 一齊食，齊齊護眼。以前我食 supplement 咧都係3分鐘熱度，但呢隻咧一日只係食2粒，1樽就夠食1個月㗎啦。我又覺得 OK 喎。各位車友，你哋都真係要試下啦！而家 Return 護目養潤配方做緊買3送1優惠啊，平均每盒都係299個3啫。喺萬寧都可以買得到，優惠期去到今個月20號㗎咋。我哋轉頭都去補貨咯，一齊 keep 住對眼喺高清模，揸車就更加安心啦。詳情大家可以睇返下面嘅資訊欄啦。呢架 Corolla AE92 Hatchback 咧，香港車嚟。係啊，好難得喎。曾幾何時喺街度好多㗎，但係我記得好多嘅係5門版1300cc。係嗰架係好多人要嚟做師傅車嘅。係，我記得。3門版都有嘅，數量唔少嘅。所以點解我話見到 GTI 16，其中一架車就係呢架。哇，後邊有架勁嘢，冇咁。哇！做乜嘢啊？唔知咧。做咩啊？前面都有車啦，唔使對到咁貼喎。我唔知大家有冇見到啦，係咁我見得到啊。其實就前面都有慢車頂住啦，唔使黐到咁貼嘅，唔好咁揸車啦，大家。咁我哋就讓一讓開俾佢先啦。好心急啊！好心急啊，可能有啲急事啊。不過幾多 excuse 你都覺得係好挑人。
哇！我想抽出嚟添啊，就換轉係80年代尾。我仲喺滿面暗瘡嘅時候，係啦，我就同你乜㗎啦。佢冇辦法可以咁輕鬆落到山嘅。因為呢架當其時都有130匹到嘅，勁㗎其實。呢一代嘅 Corolla 啦，即係6代 Corolla，喺80年代中啦，到91年度就完結啦。跟住就係 A100嚟嘅。如果大家係用 GTI 嚟做一個分界線咧，即係嗰個範講緊，佢係介乎3代同4代之間嘅。3代只係81匹嘅啫，但係呢架已經83匹啦。冇錯。當然去到4代就高好多啦，已經去到85匹嘅。即係換言之，佢係 in line with 當其時嘅 GTI performance 嘅。事實上你都講過，其實你話嚟呢一架車係比較後期啲先嚟㗎嘛。係啊，係啊。豐田嗰個策略咧都係咁嘅。你記唔記得甚至乎喺呢一代之前咧，即係 AE80嗰個年代咧，豐田正式將 Corolla 頭碌化係啊，83、84咁上下啦。係咯。但係頭碌化呢個摸索係需要時間。咁而嗰陣時咧，你知賽車運動又好勁㗎嘛所以咧佢就喺成個頭碌化嗰個車系裏邊咧，保留一架尾碌嘅，就係大家熟悉嘅 AE86啦。係。就放部最勁嘅機器落去啦。係啊。咁但係嗰陣時嚟個行貨咧，都係細機器。你知代理咧，如果嚟啲太辣嘅機器意外多咧，佢都影響個品牌。咁所以嚟到 AE90咧，嗱 AE90咧都有架 Coupe 啊，冚燈嘅 Torino 啦，明燈嘅 Lafin 啦。咁香港嚟嗰架行貨咧係跳燈嘅，亦都係用部細機器嘅。係啦，4AFE。咁就市面上亦都有啲大機器嘅水貨喺度行，唯獨是去到 AE90嘅中期咧，係竟然嚟咗架行貨嘅4AGE 機器嘅，哇！真係唔講得笑。係啊，所以呢架車其實咧，澳門賽事都係常客嚟嘅。就係睇中部機器。呢部機器咧，雖然我哋都講過好多次嘅，但係我哋就真係冇接觸呢一個第3代嘅4AGE 嘅機器。而家呢一架行貨就係83匹啦，但係尾期日本版去到84匹，已經吞到好盡㗎啦。咁但係其實咁多代嘅轉變咧，4AGE 嘅引擎咧嚟到呢一代有啲好特別嘅改變嘅，你又講下啦。佢好得意嘅4AGE，當然佢個 block 咧就係 A series 嘅 engine block， 4A 就係1600嘅。咁而 GE 咧，佢後邊 hyphen 咧就有 GE 啊、FE 啊等等嘅，就係取決於佢個性能有幾高啦、調試啊、供油啊、個盤頭都係唔一樣。咁啊4AGE就最堅嘅，當然佢個盤頭咧就係同雅馬哈合作㗎啦。完全係承繼咗啦，意大利人喺60、70年代做高性能引擎嗰種咧，闊盤頭大夾角係啦，即係蛙佬夾角好大嘅，快入快出，咁嗰陣時係得呢啲技術嘅啫。咁所以咧，1983年呢部機器啱推出嚟嘅時候咧，佢就係用呢一個高入氣量嘅方法啦。咁所以咧，佢入氣嗰個 port 咧都係大 port 嚟嘅。因為我哋知道其實入風佢最主要入風嗰個 bottleneck 咧，第一個最關鍵嗰個入口咧就係個 throttle 啊嘛。即係你個 throttle 係幾大就入幾多風㗎啦。好啦，咁如果我用個大 port，即係話喺個 intake valve 之前啦，個 manifold， 如果我用嗰個闊嘅截面嘅話，咁你個流量就係俾個 throttle 控制住。由於你個總流量係一樣咧，如果你用咗個大嘅截面嘅入氣喉啊喺個 intake 嗰度咧，就係得到個流速係慢咗啊，因為個入氣量咧嗰個體積咧就係等於速度乘嗰個 cross section area 啊嘛。你用咗大嘅咧，咦個流速仲反而慢喎。咁如果我低速嘅時候咧，嗰啲空氣咧就慢到反而唔夠 turbulence， 因為個 turbulence 係靠速度打入去先轉噶嘛。所以第一代嘅4AGE 機器咧，我哋試過嗰架嗰啲咩 MR2 嗰啲咧，都係咁樣嘅。佢都係有一個叫做 TVIS 嘅 TVIS 係啦嘅系統嘅，即係簡單嚟講就係低速嘅時候閂咗一半。咁閂咗一半嘅話咧，由於個流量係喺個 throttle 度定咗咁多啊嘛，於是乎你下低窄咗個速度咪快咗咯。於是乎咧就令到個 turbulence 咧就反而好啲，低轉個扭力係好啲嘅。咁然之後你轉數高啲，上到4000零轉，開埋第二個蛙佬，咁啊等嗰啲空氣可以全速咁入去咯。咁呢個唔錯㗎個效果，因為4AGE如果唔係口碑好嘅話，第一代之後都收檔啦，係咪？咁咧第一代之後咧，佢就諗下點樣去令到嗰部機器更加好啦。就喺嗰啲強化嘅內部零件嗰度做工作啦即係佢哋啤領啊又勁啲啊，嗰個連桿啊強化啲啊，咁啊令到嗰個機器咧就承受得
高啲啊！你都知啦，睇頭文字 D 都知啦，拓海啊爆咗2架嘅。咁我睇到一啲數據咧，4AGE 咧盤頂都分幾種顏色噶嘛，即係啲專家玩到咩紅頂、藍頂、紅黑頂。係啦。咁呢架應該紅黑頂嚟啦，我諗。但係我哋唔係專家啊。咁最後第3代咧，你見到係銀色 Welcome 有啲紅字啊，係啦係啦。紅頂啦，就奇怪地咧，就用翻個細 pod。係啊。咁啊呢個細 pod 同我哋嗰陣時試最早期 4AGE 個口徑驚爭幾多咧？個口徑咧舊嗰隻80幾年嗰隻，即係80年代初嗰隻咧，就係59 mm 嘅。而家呢個係50 mm 嘅，都細一截㗎。係啊。但係個長度就差唔多嘅，冇錯，29、30左右咁上下嘅。應該係咁講咧，佢哋開始明白到總流量喺個 throttle 度定咗啦。你如果下低做得大咧，反而令到你低轉嗰個扭力係好難搞啊！如果我係合理地收翻細佢嘅話咧，但係咧佢同一時間咧就將個壓縮比調翻高。係啊，咁呢個先至係令到成個機器咧嗰個熱效率提高啊嘛！即係最大馬力提升，你除咗入氣比油之外咧，壓縮比高先至得噶嘛。咁啊反而升翻高個壓縮比啦，揸翻細少少嗰個 intake port。嗱，記住係個 intake port 就唔係嗰個throttle 啊，因為 throttle 先至係真係主宰你入幾多氣啊，所以賽車咧要檢查你嗰個 throttle 嘅直徑。係限都係限嗰度嘅。最主要係嗰嚿啊，咁所以咧就理性咗啦，就將嗰個 port 咧就整翻細啲，所以呢個咧就綽號就叫做細 port。咁亦都取消咗 TVS 一啲複雜嘅機關。因為行 I 啦嘛，已經其實係啦，已經行 fuel injection，其實佢能夠主動做多啲嘢嘅已經係啊。而家呢架車壓縮比咧去到10.3嘅啦已經。即係比較現代啲嘅壓縮比嚟㗎啦。咁去翻80年代初嘅 AE86，其實係9.3左右。係啊，都增長10% 㗎啦都。但係今次揸咧呢副計咧，我覺得佢低轉都仲係好好喎。係啊。另外一方面，高轉係仲係好得嘅喎。即係高轉得咧，就係呢部車嗰個最招牌地方啦，即係6、7千轉，哇！燒雲食骨嚇。係啊。但係佢低轉嗰個實用性咧，係比之前咧，即係我哋揸 A86年代嗰啲4A計咧，呢個實用性係好好多嘅，即係行到街嘅真係去買到餸嘅。我記得我哋第一次揸 A86嘅時候咧，我哋之前嘅台拍嘅，都話喂，佢轉數要踩高啲先起步喎，係啊，唔好忍啊，你唔好當係普通計啊，係要踩高啲嘅，因為佢低轉真係麻麻地嘅。佢根本上係成個賽車引擎嘅理念去做呢部機器嘅。但係今日呢一副咧，你真係當係普通車慢慢起步得。係啊，有實用性嘅。二波有時候15轉以下行斜路係冇問題。係啊。但係一踩到去4000幾轉，你話哇，就係呢啲聲啦，就係 4AGE 嘅聲啊，就係 4AGE 嘅力啦。速度快唔快唔講㗎啦，其實係純粹係欣賞佢俾出嚟一種力嘅感覺，係過癮嘅，係有啲跑車、賽車嘅感覺。賽車嘅感覺啊。係啦，但係我哋頭先都提到啦，即係呢架車喺香港行貨嚟講咧，算係比較後期先入嘅。主要嘅原因就係當其時 Honda 已經有 VTEC 啦。佢已經殺咗一批好熱血嘅香港男人。因為你忍手啊，人哋唔忍啊，人哋就嚟嗰啲8、7匹嘅大 Tech，咁你點搞咧？同期已經係 EF 啦，即係車身又輕，其實呢架都輕㗎，呢架都係1000公斤左右嘅，即係大家不相伯仲嘅。但係馬力上邊 Honda 真係贏少少嘅，同埋豐田由始至終對於做車，就算去做跑車，都係好留有一手嘅。即係都係要。呢個亦都係因為 Corolla 係全世界一個好成功嘅家庭。好成功，好成功。咁所以佢必須要照顧呢班客戶，或者係工廠車間，佢大量生產嘅時候個成本控制啊，嗰啲客戶將來嗰保養維修啊，佢一定唔可以用一啲複雜啊、好矜貴嘅設計啊，將來整到你暈嗰種啦。咁所以由於個車架已經設計咗係咁樣嘅 mounting point 啊，你就只可以用咁樣嘅懸掛系統啦。係就係咁樣嘅 wheel base 啦。係。咁呢樣嘢咧，真係要去到比賽個 set up 嘅時候咧，佢係吃虧咗嘅。事實上咧，我睇翻負責呢一代嘅總工程師咧，阿齋藤先生啊，佢用咗好多筆墨去講第6代嘅 Corolla 其實係要做到更加高級嘅，直頭追 Mark II 啊，追 Corona 嗰個級數。空間上 NXV 上，我要喺呢個級數裏邊最高級嘅，所以一出發總工程師已經諗緊呢樣嘢嘅時候，有啲嘢就唔係好似 Honda 我要去鬥車喎，咁就唔同諗法，真係完全啊！事實上，你睇翻再發展落去，呢個90係啦，去到100係，哇！啲 NHV 真係有冇好得咁誇張？係啊，綽號小凌志啊！係啊，真係有冇你咁離譜啊！當其時點解佢賣得勁多？唔單止香港，全世界。
喂，事實上佢喺個 ride 嘅感覺上邊，佢零舍舍好似買咗部 Camry 咁嘅級數嘅車喎。大家追求嘅嘢唔一樣。係啦，咁所以 Corolla 呢一代雖然呢架叫 GTI，你話真係玩起上嚟，當然有 Toyota 嘅忠粉啦，但係我自己係覺得 Honda 係勁啲嘅。6000轉以後嗰啲聲咧，好似去咗澳門賽道咁。同埋佢真係好 linear，好 linear 㗎。係啊，你講得啱啊，唔係爆踢嗰下嘅刺激感嚟㗎。但係佢一路大力落去，一錘一錘再大力啲，嗰種感覺4GE就係4GE嘅。仲有好難得呢架車30幾年車仲咁精神副引擎，車身就有啲老化㗎啦。其實好老實，可能大家嗰個年代第一就個車膠又唔夠硬淨，第二就有啲膠差唔多開始啦，揾零件亦都唔容易嘅真係。係啊，真係唔容易啊！所以大家可能喺畫面上有時聽到啲聲，幾百字謝謝咁香港車 keep 30年香港車，真係嗱呢個真係令到人哋好敬佩。咁熱咁濕嘅環境係嘛？係咯，點 keep 到30幾年一架咁靚嘅車？嗱，再俾大家聽多一次啊！啲聲都真係好好。佢為咗令到呢部4AG喺高轉上高表現好咧，去到第3代佢係做咗一個設計啊，就係嗰個活塞連桿上高嗰個細窿 bearing 咧，係啊，就係用咗懸浮式。我哋以前好似有一架車又係用咁樣設計嘅，普通嗰啲就係將嗰個杯絲揼落去噶嘛，等佢逼死一邊，然之後中間去行嗰條軸噶嘛。佢係嗰個杯絲咧，係外邊係浮住油，中間係浮住油，前後咧就用個 clip 咁樣棘住佢，等佢唔好走出嚟。因為當你去到6000轉嘅時候咧，7000轉、6000轉嘅時候，就係呢啲咁多嘅阻力咧，就影響你架車仲可唔可以繼續向上轉上去啊？雖然你睇個車身裏邊有好多嘢，我諗呢位車主朋友都仲要慢慢執嘅，一個漫長嘅個 project 大過我哋個 project 好多。但係 engine wise 之後睇到條死氣喉，我相信都係30年前呢條死氣喉。我所招都仲係我所招嚟嘅。咁你見到哇，呢副計真係唔係落得虛名嘅喎，真係。呢架 AE92我就真係未揸過嘅，因為我入行嘅時候呢架已經退咗役㗎啦啊。今日揸當然唔係一個好原裝嘅狀態，但係有一樣嘢我覺得好出奇嘅就係好鬼敏捷嘅喎個車原來。係啊，出奇地敏捷喎。wheelbase 短有着數。如果你話我哋翻去80年代中後期 Civic 鬥 Corolla 係有得練下嘅喎，一樣嘢喺山路係可以走下嘅喎。但係始終係去到終極速度咧，佢就蝕底咗。即係其實點解 AE80系裏邊佢就 keep 咗架美轆嘅86咧？因為頭轆佢頂唔住咁樣嘅馬力嘅，佢需要時間去學習點樣做頭轆車。係。好啦，咁然之後咧，你唔轉啊，人哋轉晒喎。結果喺直路嗰度就會輸晒俾人啦。就算你部 engine 點樣速度啦，速度一樣，你係尾轆，人係頭轆。咁你去到個轉彎位嗰個動力轉彎嗰個齒輪咧，你又唔見咗幾個 percent 阻力㗎。所以焗住都要轉嘅，你唔轉唔得嘅。咁但係轉咗之後咧，人哋又去到另外一個境界，即係Honda又行快咗一步。所以呢架車喺速度上高、馬力上高咧，同Honda比咧，即係冇比較冇傷害。你一比較咧，你就輸蝕咗啦。咁但係咧就豐田嘅擁躉咧都會接受呢啲嘢嘅，我覺得。因為你知 EF 啊，大家聽過啦，積起咗單邊轆係開唔到門嘅。Corolla 就不至於咁樣。同埋我哋聽啲好多老前輩都講啦，哇，Honda車好薄㗎，就係好少人抨擊話Toyota車好薄㗎，就係你坐上嚟嘅質感係有少少唔同嘅。係我未必夠你快，但我成日用嘅時候，我自己感覺好 comfortable 啊！呢個都好關鍵嘅。不過我唔知大家對於呢一架 hatchback 嗰個印象係點樣，定係大家停留喺 Coupe 嗰個先至係真係好跑車？因為 AE92嘅 Coupe 就有 supercharge 啊，車頭又開個窿，好似好勁咁啊！但係當時個行貨嚟講咧，嗰架 Coupe 係唔夠呢架勁嘅，因為行貨係用細機器。係啦。喂，但係我成日都咁諗咧。豐田真係對於跑車仔咧，嗰個取態佢總係前前後後，前前後後。你可以講得衰啲係斯斯縮縮咁樣。我覺得可能因為呢個太成功，一年賣講緊幾十萬架，你要就邊邊咯？你始終都要就大量銷售嗰邊嘅市場嘅考慮多啲。Corolla 確實喺我個年代，甚至去到 AE100
哇！全球銷量 No.1，維持咗好多年。 A92本身咧嗰個成績亦都不復當年之勇啊，同86係冇得比嘅。92之後咧，更加喺1600個賽事咧，豐田咧就變咗冇競爭力咯，係啦，細咗啲咯啊！反而喺嗰啲高級啲嘅賽事啊，GT 啊，咁佢可以揾隻 Super 去鬥。係另外一種玩法咧，個豐田咧嘅表現咧就可以爭到一席之地，但係1600樓下啲咁嘅頭碌車咧，豐田似乎咧就已經係冇太多心機擺落去啦。但係 4GE 去到92都未係最後啦，仲有噶嘛？係啊，後來仲有部20瓦路。啊，我記得呢部亦都係我哋話想試好耐嗰部 Lavin。呢部 Lavin 就真係應該係真真正正好啦，最後嘅一部堅抽嘅跑車啦。跟住後來 Variable Valve Timing 嗰個興起咧，就更加佢同 Honda 嗰個方向咧，大家越走越遠啦。雖然曾經出過一部我哋試過嘅 ZZ 機器啊，係啊 ，VVTLI 嚇。咁但係始終豐田都係覺得 Variable Valve Timing 去營造效率、慳油、好力，先至係佢哋賣車賣得多嘅 formula 嚟嘅。係，大家係咪好想睇 AE11咧？我都想重新再試一次。AE11除咗20瓦路之外，咪仲有魔術擔啊！魔術擔 Super Struck， 好期待喎！係啊，會有嘅。稍後大家留意住我哋嘅 channel 啊！呢部車揸上嚟咧 ，engine 就真係健康到不得了啦！即係你打開個引擎蓋咧，見到哇，真係30年嘅陳年佳釀。我連啲積都係30年。即係我唔肯定佢係嘅 rebuild 過啊，定係點啊？總之嗰個外皮啊、零件你睇落去就係原本嗰部舊機器嚟嘅。係啊。但係佢個性能咧、聲啊、力量咧，好似好新淨咁樣啊。係啊。咁但係個波箱咧，就真係冇辦法可以要執一執啦。係啊，要執一執啦。即係喺啲歲月嘅痕跡咧，喺個波箱上都體現到啦。咁但係呢啲都係正常嘅損耗啊。正常啊，正常。佢30幾年車啊，真係。係啊，30幾年車喎。除非之前揸車嗰啲真係超級車神嚟嘅啫，否則30幾年車嗰個同索圈，而家你見到都差唔多蝕到七八八咧。咁呢個其實係可以理解嘅。但係唔係話揸唔到嘅，我哋啊 OK 嘅啊，只不過可以再執就可以執呢啲地方啊。我覺得幾開心㗎，即係你更加需要技術啊。即係轉波嘅時候，你隻手唔可以同佢鬥力夾硬射落去，佢就一定係咔一聲。係啊，咁你輕輕推啊，就下啲轉數啊，你又揾到一個位咧，係突一聲入到嘅。咁我揾到就好開心。所以點解我話呢位車主朋友呢架車，如果真係 project car，真係好大 project，要慢慢執翻正佢。同埋我欣賞呢位車主朋友啦，佢冇搞個健力紙啊。你知我哋個 project car，哎呀〜得個100零匹貨仔就整個咁嘅健力紙，整嗰個健力紙我諗200-300匹都頂得順。拍得住我架微格，嗰個健力紙啊，真係冇必要嘅。不過唔緊要啊，我哋 project car 慢慢搞啦啲嘢啊。嗱，我哋今日試呢架 AE92 hatchback 咧，未算好盡情，因為架車真係有啲年紀，咁但係都叫開下眼界，即係日本人頭轆嘅 hot hatch 啊，100零匹就 hot hatch 嘅啦，當年啊。不負佢叫 GTI 16嘅呢個招牌嘅，係真係行得快得嘅呢架嘢。我自己今日試架車印象最深刻就係晏晝食飯嘅時候泊位啊，哇咩記憶都翻晒嚟啦，2.4米幾嘅 wheelbase 啦，係啊，1.7米嘅車身啦，哦真係發覺係其實係好好揸嘅。點解而家啲車整到越嚟越大架咧？你咁大架咪又係坐4個人？咁大架要放電冰箱啊嘛，大沙發啊嘛 ，OK。好啦，我哋今日試車就到此為止啦。咁就留言講下啦，仲有邊部嘅豐田跑車係想我哋試下啦？會唔會係我哋已經揾到但係未拍嘅啫啊？咁我哋會話俾你聽嘅。OK，咁啊記得 subscribe YouTube channel 啦，仲有 Facebook IG，仲有會員喎，我哋嘅會員好似又多咗咯，係咯。多謝晒先啦，咁多位朋友有興趣加入嘅就撳個加入掣啦。好啦，到此為止啦。OK，拜拜。